落人哋架車度喎。呢個花晒喎。佢撞咗落人哋呢度喎，睇住佢撞埋去嘅，嘭一聲。呢個啊嗱。睇住佢撞到，係啊，天下第一 MPV 個傻仔，我成日問下佢先。天下第一計，呢個引擎設備又係同級制齊，有藍牙聲號，又有52寸全天幕，現貨價只係29.9萬，而家買仲有成1萬蚊有券送，得翻幾部咋，俾我買啦！唔使講啦，咁你即刻去灣仔告士打道下個大廈陳列室買 X-Max 啦。佢可能係唔使，我呢度都影到㗎。應該可以減少遺憾。咁係咪走啊？你哋撞到人哋，如果你花唔花啦，咩走啊？係啊，係咪先？時間有限，但係盡情擁抱，睇人有方法。花晒。冇乜嘢，你而家冇乜嘢咧，倒翻轉頭你俾人懟嗰個，你就會覺得好有嘢㗎啦。每個星期六晚9至11，喺你聽緊嘅90。走啊！佢哋。係專裝咯。記低個車牌，我報警。音樂嘅每一個機會。邊個記錯啊 ？Bubble 咯 ，B-U-B-B-L-E 啊。咁啊，喺我呢度㗎啦嘛。Bubble 啊。即測903。睇下係咪真係想行走我報警？其實佢走唔到嘅，人哋一影。